咁其實呢一個 case 咧，你import 係啱嘅。咁只不過咧有啲setting 會錯。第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叫 text field 啦。咁 text field 咧其實喺新嘅營驗入邊咧，佢想證實咧呢一個 field 咧係 auto 咁 send 出嚟，咁所以呢有佢嘅 text field background，你熄咗佢咧，佢就唔會再出到嚟嘅。咁另外咧呢啲字點會搭埋一齊咧？因為佢太密啦。咁所以你可以喺 join production 呢度啦，然後轉個 scale，譬如1:1。咁你轉翻 scale 佢就會跌翻。咁當然咧，佢 print 出嚟嘅時候都會根據嗰個即係轉嘅大細去變嘅。咁我可以轉1:5咁。咁呢個亦都會轉翻，同埋佢都會 dynamic 去轉。咁點解佢寫住 default 咧？default 係因為咧，如果你去翻我哋嗰個survey 啦，咁喺 survey 入邊咧，你會咧喺嗰個 explorer 入邊咧就會見到咧呢一個係冇 feature code。其實我哋有一集 feature code 咧喺個 data 入邊係話俾你聽邊個 feature code 會轉。譬如話，如果你轉 TR 即係樹啦，就變樹嘅 symbol。咁而家呢個就係十字架 symbol。咁點樣做咧？其實就喺 point feature 呢度啦，跟住嚟翻 survey 有個 field code 嘅，有叫 details。咁如果你唔想佢叫 default 咧，咁你可以揀咗佢啦 ，right click，然後揀晒所有 edit，然後你可以轉做 P， 咁 OK。咁你一轉咗 P 咁 OK 之後，佢全部俾個 field code 係 P， 咁係點解全部是個 P？ 好似個 spot level， 我哋 P 係 spot levels。咁最後一個咧就話，如果呢個字嘅你發覺呢個字嘅space 離得太開啦，咁你可以或者轉個字體啦，咁你可以係翻呢個 overall standard， 我哋 expand 個 standard。好，跟住咧你就 expand 喺你自己嗰個自己嘅嗰個 file 入邊啦。然後呢個叫 annotation 個 plan， 咁你就會發覺呢個 point， 你就可以 expand 個 point， 然後 manage 佢。咁喺 manage 入邊咧，你咁撳 display， 其實佢就會控制咗呢啲字嘅位置。咁譬如個叫做field code 啦，咁呢度咧有個叫你可以轉字嘅你可以呢度轉字咯。OK， 有唔同嘅，呢個係字嘅 style。而家 style 咧就即係轉字嘅，譬如唔同嘅 field， 譬如我想轉005 engineering 嘅fields 或者 center， 咁呢度都會睇到嘅。呢啲字嘅大細，我可以轉一個俾大家。咁譬如我轉呢個00508嘅 ，OK， 咁就轉咗一個。咁呢個咧就轉個 field code，咁熄咗佢。咁你見啲 field code 咧全部轉晒呢個 P 字，咁我可以再轉多幾個，譬如話 engineer field code。咁頭先記得呢個啦，咁喺個 text 入邊呢度轉啦 style， 咁我轉翻呢個 style 先 point 啦，咁呢度咧就可以俾你咧去轉，咁就要 point name 啦，熄翻，咁咧就全部轉翻晒你想要嘅效果。咁呢個咧我相信就係你想。咁如果你都覺得個字嘅位置都係太想開少少或者埋少少咧，咁你可以翻喺呢一度。譬如話你呢個 field code 想嗰個placement 開啲嘅，咁而家係009 horizontal 個 field code， 咁 field code 咧就應該有 P 字啦，個 P 字嘅 field code。譬如我想轉開少少嘅，咁可能轉做10 enter， OK， 咁你再熄翻佢咧，咁佢就會即刻會 auto 咁喐晒㗎啦。咁呢個就係做法。咁做完之後咧，你記得咁 save setting。咁呢個 terrain 咧，其實呢個係會 auto generate terrain 嘅。如果你真係唔需要咧，其實你可以 delete 咗 terrain。咁如果你需要個 terrain 咧，咁你可以開翻佢，轉做譬如想睇嘅 triangles 啦，或者個 major contours 啊，呢啲都可以呢度食。或者食呢個我 set 咗去自動 generate。咁呢個咧就係成個 field code 嘅位置。再值得一提啦，就個啲 survey field code 啦。survey field code 其實我儲咗喺個 program data band 以下邊有叫 Hong Kong standard 嘅 feature definition。咁咧呢度咧有一紮咧叫 survey code feature code 嘅 CSV。咁入邊咧係 list 咗我哋有啲咩 feature code config 咗嘅。咁你唔可以喺呢度改，呢度改係控制唔到。只不過咧佢話俾你聽，譬如呢啲 feature code，呢個就係 feature code，咩嘅 alpha code 我哋會用。咁你唔用唔同嘅 alpha code 就有唔同效果。譬如 manhole 咧就出咗個 square 出嚟。